大家好，歡迎你嚟到我哋教會嘅主日崇拜。今日呢就係復活節主日啊，我一齊嚟祈禱啊！親愛主，我哋感謝你，我哋讚美你，你為咗我哋被釘喺十字架上面死亡，被埋葬，第三日復活升天，為咗就係拯救我哋，讓我哋得到永恆嘅生命。我哋將一切嘅頌讚榮耀歸過俾你，聽我哋嘅禱告，因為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門。好，今日同大家講到嘅題目呢，就係宇宙最強在我們心裏啊！哇，厲害啊！好，羅馬書8章第11節，然而叫耶穌從死裏復活者的靈，若住在你們心裏，那叫基督耶穌從死裏復活的，也必藉着住在你們心裏的聖靈，使你們必死的身體又活過來啊！今日我哋講到聖靈嘅能力啊，嗱，呢度講到住在我們心裏，聖靈而家係住咗喺我哋心裏面嘅，因為每一個相信耶穌基督嘅人呢，佢相信決志嗰一刻呢，聖靈就住咗喺佢裏面，即係而家你同我嘅心裏面住咗邊個啊？就係聖靈啦。呢度講到住呢，喺呢個希臘嘅原文嗰度咧，講到當一個屋企咁樣住，唔係暫時住，唔係探訪一下，而係永久咁樣居住，唔會走噶啦。原來神嘅靈而家就住咗喺我哋嘅心裏面，我哋嘅身體啊就係聖靈嘅屋企，我哋要咁樣睇吓，OK？嗱，當聖靈住喺我哋嘅身體裏面嘅時候呢，有兩樣嘢我哋會知道。第一，佢係有呢個嘅權去掌管呢間屋嘅，因為佢係主人嚟噶啦，唔係我哋噶啦。嗱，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嘅生命、我哋嘅身體嘅主人就個主人嗰個嘅權利咧就交咗俾神噶啦，佢有權去掌管我哋嘅生命嘅。第二，佢既然有權去掌管我哋嘅生命嘅時候咧，佢亦都有一個嘅我唔可以叫做義務嘅，佢亦都會嚟到去保持我哋呢一間屋係妥妥當當嘅，會維修嘅，會裝修嘅，你哋都會去保護嘅。呢個亦都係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面嘅一個嘅嘅情況啊吓，佢有權去管理，亦都係會去維護我哋呢個嘅身體，我哋呢個生命。嗱，聖經亦都講到，藉住呢個聖靈啊，令到我哋必死嘅身體又活過來，係乜嘢意思呢？呢個活字咧喺希臘文裏面咧有兩個活字，第一個活字咧就係呢個嘅生物學上面嘅活，即係生存啦，係咪？另外咧就係一個神聖嘅生命，而呢一度所講個活字咧就係神聖嘅生命，即係話聖靈住咗喺我哋生命裏面啦，住咗喺我哋裏面啦，我哋嘅身體就係聖靈嗰間屋。佢會保護我哋，佢會掌管我哋嘅生命，亦都係話俾我哋聽，佢會令到我哋嘅身體有一種神聖嘅生命。乜嘢叫做神聖嘅生命呢？吓，我哋一齊嚟睇下咯吓。嗱，呢個活字呢係有兩個嘅層面，第一係講到將來嘅，又活過來。將來係乜嘢意思呢？就係話耶穌再翻嚟嘅時候，我哋嘅身體係會改變嘅。我哋呢個 physical body 呢個嘅物理學上面嘅身體係會有所改變嘅。點樣改變呢？哥林多後書1章22節，聖經咁樣講喎，他又用印了我們，並賜聖靈在我們心裏作憑據。乜嘢意思啊？而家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面，憑據呢個字呢，就你可以當為訂金啦，或者係首期啦，又或者係一個嘅收據啦。聖靈呢，喺我哋生命裏面住喺我哋嘅裏面呢，係代表住神話俾我哋聽，佢將來係會令到我哋嘅身體會改變嘅，已經係落咗訂金噶啦，俾晒錢噶啦。邊個俾噶？就係耶穌用佢嘅生命嚟到去為我哋付上代價。我哋生命裏面有聖靈，呢個就係一個證據。咁將來點樣復活呢？咩叫復活呢？哥林多前書15章第51至54節，聖經咁樣講嘅。佢話
使徒保羅話要將一個奧秘嘅事話俾你哋聽，秘密嚇。我哋唔係個個都要瞓覺，但係都要改變啊。睡覺呢，佢就寫得有好個文學性啊，或者係一個嘅神學性啊，應該咁講啊。唔係個個都會死嘅嚇，咁點啊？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如果耶穌而家翻嚟，我哋仲係活着噶嘛，係咪？咁就即係未死咯。OK。就在一霎時、眨眼之間，號筒末次吹響嘅時候，耶穌翻嚟嘅情景嚟嘅呢一個嚇。如果耶穌而家翻嚟就係咁樣嘅情景噶啦，因號筒要響，死人要復活，成為不朽壞的，我們也要改變。即係之前已經講過啦，再提一提啦。如果耶穌而家翻嚟，以往死咗嘅基督徒佢哋會復活，身體復活嚇。我哋未死嘅身體會改變。而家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啦。53，這必朽壞的，總要變成不朽壞的。即係我哋嘅身體會有一種嘅改變，完全嘅改變，好有趣嘅。這必死的，總要變成不死的。這必朽壞的，既變成不朽壞的；這必死的，既變成不死的。那時經上所記，死被得勝吞滅的話就應驗了。講咗好複雜咩意思呢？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啦，如果耶穌而家翻嚟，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呢，個身體會有所改變嘅，一變好似變形金剛咁啊！變完之後呢，就唔會再有死亡噶啦，呢個身體唔會再去衰老噶啦，係一個另外一個身體嘅狀態嚟嘅。OK。咁呢個身體嘅狀態會係點樣嘅呢？腓立比書3章21節咁樣講，他要按着那能叫萬有歸服自己的大能，將我們這卑賤的身體改變形狀，和他自己榮耀的身體相似嘅。當我哋即係當聖靈改變咗我哋嘅身體，係耶穌翻嚟嘅時候我哋嘅身體呢就改變咗，會似耶穌嘅身體。似耶穌嘅身體，咁耶穌嘅身體係點樣噶？耶穌復活咗之後嘅身體又好有趣嘅，聖經冇好詳細咁樣描述，但係就有一啲嘅信息話到俾我哋聽。路加福音24章39至43節。當時呢，耶穌就話啦，復活咗之後顯現俾門徒睇。耶穌話：你哋睇下我嘅手，我嘅腳，就知道係我嚟噶啦，摸下我啦。啲靈魂咧冇骨冇肉，我有嘅。耶穌復活咗之後唔係一個靈魂咁啊，係有身體嘅，可以摸得到噶。講咗呢句說話之後，就將手同埋腳俾嗰啲門徒睇啦。你摸下啦，有骨有肉嘅。他們正喜得不敢信並且稀奇。耶穌就話啦：有冇嘢食先？可以食嘢嘅。佢哋咧就將俾一片燒魚俾咗耶穌，耶穌就攞咗之後喺佢哋嘅面前食咗條魚啦。復活咗嘅身體係可以觸摸得到嘅，有骨有肉嘅，係可以食嘢嘅。需唔需要另外一件事係可以食嘢嘅，即係話當我哋嘅身體有所改變嘅時候，耶穌翻嚟改變我哋嘅身體嘅時候，聖靈改變我哋嘅身體嘅時候，我哋仍然係可以觸摸到自己嘅，可以同人握到手嘅。OK， 亦都可以食嘢嘅，但係又唔受空間嘅限制嘅。喺呢個約翰福音20章19至20節，那一日就係7日嘅第一日啦。晚上夜晚嘅時候，門徒所在嘅地方呢，因為怕猶太人呢，閂晒門。耶穌來站在當中，同佢哋講：願你們平安。當時佢哋怕猶太人捉佢哋啦，閂晒門，唔敢出去。耶穌突然間喺中間顯現，喺間屋裏面顯現出嚟。講完之後就將手同埋肋旁指俾佢哋睇，佢哋睇到主就好開心。耶穌係能夠超越咗空間，即係話我哋將來嘅身體亦都係超越空間嘅。咁即係聖經都冇非常詳細咁寫將來我哋身體會變成點啦，但係就唔會再死亡噶啦，係有充滿住榮耀嘅。OK， 係彼此能夠認得到嘅，佢哋認到耶穌嘅，係咪？咁即係將來呢，我哋會認到呢個陳小明OK， 呢個就黃小玲咁樣認得到嘅。
好趣嘅，真係而家我哋睇落去啊，但係一個事實嚟嘅，係真實嘅。好啦，咁啊呢個講緊將來嘅事啦，咁係咪耶穌而家暫時未翻？可能當然啦，可以隨時翻嚟噶啦，係咪？咁但係耶穌未翻嚟之前，聖靈住喺我哋嘅身體裏面，咁有冇一啲嘢發生嘅呢？有，正話講過啦，使我們呢個嘅呢個身體又活過來嘅意思，係除咗將來嗰種嘅改變，或者係死咗嘅信徒會復活之外呢，而家都有作用嘅。有乜嘢作用啊？好啦，第一個就係令到基督徒可以贏罪啊，唔好再犯罪啊，贏咗啲壞習慣佢，戒晒啲壞習慣佢。羅馬書8章8章啊，13章，羅馬書13章，你們若順從肉體活着，就必要死；若靠着聖靈治死身體的惡行，必要活着。如果我哋信咗耶穌之後，仍然係唔理聖靈嘅，咁啊大件事噶啦，繼續犯罪。但係如果我哋去順從聖靈，聖靈住喺我哋裏邊，佢會俾力量我哋戒晒啲壞習慣佢。特別喺道德上面嘅嘢，我哋唔會再做噶啦。世界認為啱嘅嘢，未必係啱噶，記住，我哋唔會被呢個世界同化到嘅。我哋係有聖經作為我哋道德嘅標準，聖靈就賦予我哋呢個嘅力量，過一個合乎聖經道德標準嘅生活。OK， 呢個第一個，聖靈喺而家喺我哋生命裏面住喺我哋裏面，俾我哋嘅力量就係能夠去贏咗呢啲嘅罪嘅呢個力量。第二，佢更新我哋嘅生命，點樣更新啊？咪更新啊？更新 OK， 我哋嘅生命令到我哋一路每日就又要翻工啊、翻學啊，日日咁樣嚟到去做啊，唔會枯乾啊！我哋生命維持我哋嗰個生命力啊！聖靈住咗喺我哋間屋我哋生命我哋間屋裏面會有水電煤嘅供應 OK 即係意思咧就係話繼續維持。哥林多後書4章16節聖經咁樣講，所以我們不喪膽，外體雖然毀壞，內心卻一天新似一天啊！聖靈會不斷幫我哋裝修啊 OK 好攰啊！聖靈會俾力量我哋繼續喺呢個生活裏面為耶穌為咗神俾我哋嘅任務，為咗我哋家庭為咗我哋嘅呢個嘅願望理想等等，我哋嚟到去工作，我哋嚟到去每一日嚟到過活。聖靈係會俾呢種能力我哋更新水電煤嘅供應，不斷嘅供應我哋嘅力量，我哋係唔會我哋所講嘅借咗，唔會嘅。好，第三，特別嘅力量加俾我哋。哇！呢個犀利啦，因為聖靈咧有一個嘅字咧，有時形容呢個 dynamis 即係一種爆發力好似開咗 turbo 引擎咁樣有能力去完成一啲好難或者冇可能發生、冇可能完成嘅任務。以弗所書3章16節聖經咁樣講，求他按着他豐盛的榮耀，藉着他的靈，叫你們心裏的力量剛強起來。呢種嘅爆發力，呢個 dynamis 或者 dunamis 呢種嘅力量，就係一種嘅爆發力嚟嘅。又遇到啲嘅障礙，遇到一啲嘅困難我哋係需要呢一種咁強嘅力量嚟到去突破，一種突破嘅力量。聖靈係俾到我哋嘅。你會見到一啲嘅基督徒，點解佢做得到噶？咁難嗰個嘅任務，咁困難嗰個障礙，點解可以越過得到？就係聖靈賦予佢呢種爆發力，呢種突破嘅力量。Amen。第四，厲害啦，代求嘅力量。咩叫代求？代我哋去祈禱。羅馬書8章26節，羅馬書8章26節聖經咁樣講，況且我們的軟弱有聖靈幫助，我們本不曉得當怎樣禱告，只是聖靈親自用說不出來的嘆息替我們禱告
我哋有時攰到啦，你或者係面對啲困難大到我哋都唔知點樣祈禱好啊。聖靈就替我哋禱告噶啦，住喺我哋裏面，佢知道我哋嘅情況噶嘛，係咪？佢亦都係深知上帝咁樣，因為佢就係神啊嘛，三位一體嘅真神啊嘛，係咪？所以佢祈禱一定最準確噶啦。咁聖靈為我哋代求啊嚇，用說不出來嘅嘆息替我哋祈求。咁啊，當我哋咁樣嚟到去過活，靠住聖靈去過活嘅時候，咁我哋嘅身體就係一種嘅神聖嘅活力，神聖嘅生命。未到耶穌翻嚟，身體完全改變之前，我哋都喺度享受緊呢一種屬天嘅力量。Amen。呢個就係每一個基督徒可以有嘅能力，更新嘅能力，活着嘅能力，活潑嘅生命力，每一個人都有㗎。但係正話我哋講過啦，聖靈住喺我哋嘅身體裏面，佢除咗會供應我哋水電煤或裝修係咪？俾力量我哋突然間有一種嘅爆發力幫助我哋嚟到去過一個嘅聖潔嘅生活，唔好再有啲壞習慣之外，我哋係需要將個權交俾佢嘅。否則嘅話，神話我加啲力量俾你，唔好搞，我自己嚟，你冇權搞。OK， 神話我俾力量你嚟到去唔好再做呢啲壞習慣啦，唔使，我繼續做住先，我唔想改住。聖靈話佢要幫我哋祈禱，你唔使祈啦，我自己靠我經驗可以搞掂噶啦。我哋全部嘅權自己攞翻晒，咁神點做嘢呢？神唔係冇能力做嘢，佢亦都係尊重我哋唔俾佢做，佢唔會喐嘅。所以將我哋間屋嘅主權交俾神係好重要嘅，我哋要事事信服聖靈，呢個就係聖靈能夠喺我哋嘅生命裏面自由咁樣運行，俾力量我哋維持我哋呢個嘅，讓我哋有聖潔嘅生活，為我哋代求。呢一紮嘢都需要我哋有一個決定，就係將我哋生命嘅主權交俾佢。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將來耶穌翻嚟嘅時候，我哋嘅身體會改變，變成好似耶穌咁樣嘅身體。而家聖靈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間屋裏面係會有更新、賜力量等等嘅工作。我哋要將我哋嘅生命完全嘅交俾佢。Amen。呢個復活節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已經從死裏面復活，完成咗救恩，佢替我哋付咗代價。聖靈住喺我哋裏面，係一個嘅記號，係一個嘅質有個字叫做質，即係話訂金或者佢哋首期。OK， 將來一定會實踐嘅呢個身體完全嘅改變。但係而家我哋過每一日就係帶住聖靈俾我哋呢個嘅能力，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嘅主權每一日都交俾耶穌，佢就會帶領我哋，聖靈就會帶領我哋，幫助我哋每一日都過得勝嘅生活，每一日都過住活潑、開心、喜樂、平安嘅生活。Amen。好，我哋一齊嚟祈禱。親愛主，我哋感謝你，我哋讚美你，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從死裏面復活，因為你為我哋成全咗呢個嘅救恩，讓我哋能夠因為信你而得到永恆嘅生命，並且豐盛嘅生命。主，我哋將我哋生命嘅完全嘅主權交俾你，願你嘅靈，願你嘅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面，喺我哋每一日嚟到去工作，幫助我哋，賜力量俾我哋，讓我哋改變我哋嘅壞習慣。多謝讚美你，我哋將一切嘅頌讚榮耀歸俾你，聽我哋嘅禱告，因為我哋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門。好，我哋一齊嚟到接受主嘅賜福。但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與能力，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阿門。好，祝福大家有健康、開心、奇妙嘅一個嘅星期啦。下個星期同樣時間，我哋再見，拜拜。